Hello，大家，而家呢係1:49，149耶！我今日拍呢條片呢，同大家分享我哋呢個有個21日嘅陽性同埋陰性嘅一個練習啦。今日呢係最後一個功課，咁真心嘅我係而家呢先至翻到屋企，先啱啱沖完涼，跟住我嗱吹完頭呢，就係為咗要做呢一個功課。但係呢，我都決定咗，而家呢一個功課呢，我要喺呢一條片嗰度同大家一齊分享，一齊做。行完呢21日嘅旅程，我覺得自己邊度變咗，所以我覺得係值得拍一條片去講呢件事。呢段時間裏面，我覺得我自己挖掘到更加多原來我一直儲存咗嘅一啲盲點咯。即係通過呢一啲少少嘅問題，其實每日一個好少嘅反思，已經令到我知道有一啲事原來我仲未釋懷啦，我仲要去繼續清理啦，了解到自己有一啲新嘅限制性嘅信念啦。即係我發現原來我暫時成個人而家核心應該最要清理就係我仲係好覺得我要去做好多嘢表現俾人睇，證明我好叻，證明我好好。咁但係其實呢件事係我用翻一個導師嘅身份去同自己解釋，係其實冇必要去證明㗎。我咩都唔做我都好好㗎，我咩都唔做都會好多人愛我㗎。我存在就係最美好嘅一件事啦。點解我咁渴望會要俾人讚啊，或者要俾人認同呢？咁呢一個呢，就係我自己做完呢21日發現，我之後落去我要再繼續去清理啦，或者去調節嘅一個問題。咁裏面當然少不到就係我要繼續去做療癒啦，因為好多關於內在自我價值嘅問題，其實都係內在小孩嘅一啲缺乏，我係需要去做療癒，或者係一啲唔係創傷，不過一啲不自信嘅位置呢，其實係要增加好多愛嘅。如果你嘅陽性能量過多或者失衡，會變成點呢？就係你會有過度控制啦，好焦慮啦，因為你會不停咁樣逼自己做啦。早排有一段時間呢，我就係每日都喺度做，每日都做，但係我哋又唔見有特別多咗嘅進賬，但係我每日就覺得我自己喺度消耗緊我嘅生命，就係喺度做咁樣啦。咁後來咧就發現原來呢一個咧都係陽性能量過剩嘅時候會發生嘅一個情況。所以如果你係嗰啲好中意做嘢，唔係，其實你未必係好中意做嘢，但係你嘅內心就係覺得我一定要做先至會有收入，我唔做嘢係唔會有錢嘅。如果我躺平呢，我就會死噶啦，因為我躺平呢啲錢就會停滯。如果你都係咁樣嘅想法呢，咁你都好可能係陽性嘅能量過剩，即佢就會令到你接受唔到好多未知嘅事啦，你唔可以好敞開自己去神。呢啲咧都係代表住你嘅陽性能量過剩，亦都有好可能係如果你陽性能量不足，你會點呢？拖延症啦，唔敢講嘢啦，做個人好容易猶豫不決啦。最重點係你冇行動力咯，即係你啲嘢講完之後呢，你就放咗喺度，你就唔會再去做噶啦，永遠都係得把口咯。你冇實行到、實踐唔到嘅你所有嘅目標。所以如果係真係陰性能量同陽性能量係可以完美結合嘅情況之下，會係點呢？我哋係可以有好多嘅靈感啦，即係我哋做創作嘅。如果我哋嗰個陽性能量太多呢，就會變成我哋一味淨係覺得要做，所有嘢都要好邏輯嘅，咁就會變成你會有好多內在同外在嘅衝突，嗰種摩擦，所以會令到我個人更加辛苦。因為其實我喺度不停咁樣好辛苦地每日做嘅嘢，唔係我真心想去表達俾大家嘅嘢，亦都唔係我認為我可以提供到價值嘅嘢，咁我咪會有內耗咯。咁但係如果我係好完美結合，一嚟啦好有靈感啦，二嚟就係我係可以去創造我係會相信金錢會自己流向我係可以躺平都有收入，呢一個係好完美嘅狀況。後來呢，當我哋一開始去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呢， Yanky 咧佢哋就即刻同我講：你唔好再咁辛苦啦，你唔使咁努力，你都會有錢嘅。咁當然啦，我哋第一日去開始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啲單就開始嚟啦。跟住一嚟嘅時候，每一張單嚟到 Yanky 都會同我講聲：你睇下又有單啊！你而家做緊嘅嘢同嗰張單有冇關係啊？冇關係噶，因為其實我哋喺度吹緊水啦，或者喺度講緊呢一個 project 啦。例如嗰個人買咗金錢靈氣，其實我係冇做過任何關於金錢靈氣嘅事，啲人就會自己買金錢靈氣啦。例如係咁，咁所以唔需要乜嘢都一定要去做先會有結果咯。唔係噶，你唔做都可以有結果，但係啲錢都係會嚟咯。呢一個就係當我嘅能量
流動嘅時候，原來我外在嘅所有嘢都會 keep 住一路喺度流動咯。仲有就係我學識自我關愛啦、照顧啦、允許自己休息啦。本身咧，我係一個陽性能量好勁嘅人嚟噶嘛。其實陽性代表啲咩呢？陽性係講緊你又好有行動力啦，你人生好清晰啦，好有目標啦，你好有邊界感啦，好有策略，好有領導力，即係總之乜嘢都風風火火噶啦。而家即刻要做就要即刻做噶啦，我就係啲咁嘅人嚟嘅。其實我陽性能量都有啲嘢係好缺乏嘅。原來後來我發現，原來我都係冇邊界感，即係唔係好夠強咯，個邊界感就會變咗。其實有時候我都仲係會覺得啊，我有時講嘢想盡量可以溫柔啲啦，或者我會想講嘢去迎合大家嘅想法嘅，即係尤其是而家我唔係一個普通人嚟噶咯，即係咁樣講啦，我係一個導師啦，都算係去指引住大家改變路上嘅一位引導嘅人啦。咁我就會覺得有啲說話咧，我要去學識得點樣斟酌地講，咁就變咗其實有好多時候咧，我內心真實嘅想法咧就會俾我抑壓咗。例如如果我見到你係唔想改變嘅，即係我明顯就係睇到你內在根本冇想改變，而你滿口都係藉口。我自己啦，會有時會覺得比較唔係嬲，而係我見到呢一個狀況，我會覺得我好想可以幫到大家去改變，但係我又唔知點樣用一個更好嘅出發點去將呢件事講出嚟，因為並唔係每個人都可以接受到我直接同你講，其實你根本就冇心改變。你有心改變嘅話，你根本就唔會係咁樣嘅表現。咁有啲人其實佢同你去傾訴，同你做諮詢嘅時候，其實佢純粹淨係想呻噶咋，佢嘅內心咧係唔 ready 你任何一句 challenge 佢嘅說話嘅。咁我咧亦都好了解，其實大家係咁樣啦。然後我就會抑壓咗我內心呢一啲好想 challenge 你，因為以前我係真係好直，我係真係有嗰句講嗰句嘅。直接我真係開始做咗身心靈之後咧，我講嘢先至開始去修飾。如果唔係咧，我以前係真係會一句得埋你，其實你都唔係想改變，你揾我講嚟做咩啊？咁你for咩啊？成件事你喺度呻嚟有咩用啊？即係我係會真係咁樣講，但係我明其實而家大家去尋求療愈，其實唔一定 ready 俾你去咁樣問，其實你都唔想改變，你嚟做乜嘢？咁所以咧，我就會變咗啊，咁算啦，我呢啲想法都係唔好講出去啦，費事大家難堪，又或者我又怕大家覺得我太 mean 啦，或者太直白啦，又或者太 harsh 啦，即係啦，我就係驚我想講嘅嘢同大家內心想要嘅嘢唔配合咁樣，咁我又想成為一個好似溫柔好正咁樣嘅導師啦。因為真心嘅，由第一日去到而家啦，早段時間我就係不停咁做，盲目地做，都唔知做嚟為乜。總之我就係覺得一日一定要出一條 views 啦，我個 IG， 跟住我又會好介意啲 views 唔好啊咁樣啦。然後而家咧我係冇所謂噶，想出咪出咯，唔想出咪唔出咯，做咩一定要追趕演算法啫？我點解要俾演算法去控制住我呢？其實呢一個位咧又係可以套用翻我個內在轉化法。有好多人都唔係日日出噶啦，佢哋咪又係大把人睇，大把人 follow， 大把人上佢哋嘅堂，係咪啊？點解我唔可以係咁呢？點解我一定要每日都要出一條 views？點解我要咁辛苦不停咁樣去諗做咩 idea， 寫咩內容，點樣去諗頭3秒點樣可以引起你哋嘅注意？點解我要咁辛苦諗呢啲啊？大把人求其起部手機就咁拍就咁 send， 都好多人中意噶，都好多人 follow 噶，都好多人上佢哋嘅堂噶。我都唔一定要係一開始嘅咁啊，係咪？跟住呢，我就開始學識得休息啦，我花更多嘅時間係去做冥想啦，去療愈自己啦。我發現其實我一路以嚟我係挖掘咗好多啦，已經。但係其實人生咧係有不停有好多嘢需要我去清理嘅，唔會臨到死嗰一刻之前咧，我都仲經歷緊我嘅課題嘅。你人生落嚟呢一度遊戲，落嚟呢一度打機，你就係要不停咁去做任務，不停咁去攞 task， 你唔會有一日係唔需要做任務噶，係咪啊？你玩嘅所有養成系嘅 game 啊，你都係不停咁樣做任務咯。OK， 跟住咧我就去真係學識得俾自己點樣可以去休息啦，點樣可以俾自己躺平啦，
我花咗更多嘅時間係去繼續清理我嘅內在同埋療癒我嘅內在，包括我哋做祖先業力嘅河流冥想啦，我自己再安排咗一啲金錢嘅冥想啦，愛自己嘅冥想啦，繼續做入心冥想啦，靈氣內在小孩嘅療癒啦，呢一種加埋，其實係令到我成個人嘅能量狀態係變得更加好嘅。其實嚟到2025年已經身心靈嘅世界裏面呢，已經係開始講你點樣學識得運用能量，你點樣學識得操控自己嘅能量。所謂嗰啲咩吸引力法則啦，我唔係話吸引力法則冇用啊，即係可能我咁樣講會令到大家以為我覺得吸引力法則冇用，但係唔係。對於仲有好多人嚟講，吸引力法則永遠都係佢哋開始接觸身心靈嘅第一門東西。但係當我哋已經可能接觸咗身心靈都一段時間，我清理咗好多嘢。以前曾經嘅我係覺得我要開第三眼，我係好想去同高我連結，我好想識好多指導靈，我好想睇阿卡西，好想做啲乜。好啦，玩晒呢一啲工具之後呢，後來你係會返璞歸真，你會變翻我都係繼續做翻清理同埋挖掘啦。一開始你學識咗吸引力法則，你會知道我要保持一個好嘅頻率，我感恩。我去做挖掘，我去做清理，係咪？咁跟住我嘅能量提升咗，然後我就開始想去學更多嘅身心靈嘅唔同嘅工具、唔同嘅法則。後來我學完呢堆啦，我最後都係發現，原來人生你想要變得更加好，最核心嘅嘢就係清理同挖掘噶咋。即係你處理好你嘅內在呢，外在係冇嘢要搞噶。你躺平你都可以過得好開心、好快活咯。其實我覺得學貓咁樣生活都幾好，做我中意做嘅嘢，做我想做嘅嘢，做我覺得有熱情嘅嘢，然後做夠我就休息，休息完就繼續做，呢個好好。我覺得自己今日拍呢條片，我覺得拍得真係好好，我呢個決定做得好好，我覺得自己好叻。即係呢一個都係，明唔明啊？你而家呢一種咁樣嘅自我認同，都係一種陰性能量嘅表現咯。我哋最近喺度做緊14天，即係 Yanki 14天嗰個金錢飛星群啊嘛，咁嗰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練習啦。我喺嗰度咧亦都有挖掘咗一啲新嘅我對於金錢嘅一啲限制性信念，或者係我以前原來我對於金錢有咁嘅感覺嘅。其實人生改變你話幾咁容易啊？其實每日反思一下自己嘅人生，你就會知道你以前嘅人生帶俾你嘅係好定係唔好，佢有冇牽扯住你而家嘅人生？原來我細個係有嘅，咁咪清理咗佢咯。能量初記憶重塑，其實呢兩樣已經係贏晒，冇嘢係你清理唔到噶啦，已經。除非係你嗰啲咩缺乏愛嗰啲，咁就係去做內在小孩嘅療愈。兜咗咁大個圈，翻嚟而家呢個位置，我會發現，原來我都仲喺度繼續做緊我嘅人生課題，就係點樣可以更加愛自己。即係我喺愛自己嘅修行上面係仲未到家嘅。咁當然你話有冇進步呢？哇！你比起我一開始最花會去到我啱啱開始接觸身心靈嘅時候，去到而家我愛唔愛自己啊？哇！比起嗰陣時候我梗係好愛啦。但係你嘅課題係唔會完，即係你嘅課題係一波又一波又一波噶嘛。即係我係永遠人生，你只會有更愛自己，係冇最愛自己嗰個 moment 嘅。咁所以原來後來去到而家呢一個總結，我要繼續做嘅嘢都係繼續要學習去愛自己。我發現我咁樣喺度吹咧，可以吹一集 podcast 出嚟。總之下個禮拜就出呢條啦，就係咁簡單。我今日都有問 Yanki 佢哋，喂，你有冇覺得我嘅陰性能量崛起啊？因為我係好感受到 Yanki 嗰啲陽性能量開始崛起嘅。跟住咧佢話有啊，因為有一日咧好似520嗰日，跟住咧我哋就喺個 group 度講520快樂咁樣啦，love 大家咁樣。跟住我就同佢哋講，我講咗啲好感性嘅嘢，例如係好感恩有你哋喺度啊，好感恩有呢個 group 啊，好感恩我哋永遠都會互相支持大家咁樣啦。跟住咧佢話聽到我講呢啲說話咧，佢係嚇窒咗嘅。佢話
我真係唔敢想象呢啲說話會喺你個口度出現。當你一個好陽性能量，你係一個大男人嘅時候，你會唔會乜嘢都我愛你啊 I love you 啊，感恩你啊？當發生咗呢啲事嘅時候，佢就話有噶啦，你有陰性能量噶啦。我真係俾你嚇死，我都唔知點解呢句說話會喺我個口度講出嚟，因為通常都係考監或者 Yankee 講嘅呢啲嘢，我係負責喺後面 send 心心咁就完咗嗰啲人嚟嘅。20日前嘅我應該係唔會諗住我自己可以會咁樣對佢哋講呢啲說話嘅，所以呢個練習係真係好犀利。最後尾啦，一條問題啦，如果你已經係完整嘅，你會點樣過每一日呢？即係如果我而家呢一刻我已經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圓滿嘅狀態，我應該會每日都淨係做我想做嘅事咯，隨心所欲咁去生活咯。因為咧，我最近有一種新嘅想法係，我會覺得或者我生出嚟就係負責俾人養嘅咯，即係我唔點解我要努力去揾錢呢？一個信念，呢個概念係邊個話俾我聽嘅咧？邊個同我講一定要努力揾錢？點解我唔係瞓喺度就豐衣足食嘅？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啊？即係突然間有呢個好得意嘅想法啦，咁跟住之後我就開始喺度諗，其實人生真係冇需要太過努力，即係真心㗎。呢啲說話我以前係絕對唔會同你講㗎。如果你係我哋嘅學生，你比較了解我呢，你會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你會知道呢啲說話應該唔會出自我把口嘅。但係真心，我而家係會覺得，唔係啊，其實可能我真係都唔使努力，應該我可能瞓喺度就會俾人養，啲錢可能就會自己流跌入嚟咁樣，好似貓咁咯。想食就食，瞓就瞓，行就行，企就企，喵咁樣就叫你就有嘢食噶啦咁樣。當你係清理加療癒兩個一齊去做呢，基本上呢，你以前人生嘅所有糾結啦、課題啦，係會絕對拆解到啦，亦都唔會再重複發生喺你嘅人生身上。呢條片拍得好突然啦，本身我可以諗住講幾分鐘啦，最後唔知點解我喺度叭叭叭叭叭咁喺度講咗好多嘢啦，咁可能都係一種 download 嚟嘅。呢一條片呢，亦都係想介紹我哋呢一個陽性能量嘅修煉同埋陰性能量嘅修煉係21日嘅。但係我哋應該，我出呢條片嘅時候呢，其實應該係未 launch 嘅呢個計劃，因為我哋發現大家做呢個計劃，可能而家對於大家嚟講唔係最適合嘅時間，咁我哋就會可能排後啲先至出嘅。但係咧，呢個練習咧，我哋就已經親身做咗，而我自己嘅感受係非常之良好啦，同埋我覺得轉變都係一個好好嘅轉變。咁嚟緊咧，我哋亦都會 launch 更多唔同嘅可能7天，即係一啲陪伴式嘅計劃咯。大家需要嘅唔係要方法咯，係你想有人街住你做。我哋就係去做街住你做嘅嗰個角色咯。我都好期待之後呢21日 launch 嘅時候呢，係可以睇到大家嘅變化，同埋好想得到大家嘅一啲回饋嘅。咁我哋之後呢，都會繼續 launch 一啲關於愛自己嘅練習啦，係非常之重要噶啦。愛自己即係包括我自己都仲修煉緊啦。冥想嘅練習啦，靈氣嘅練習啦，當然啦，最重點梗係金錢嘅練習啦，係咪先？仲有內在小孩療癒嘅練習啦。其實你而家做緊所有呢啲答問題反思，已經係一個挖掘，所以就可能都會做一啲清理嘅練習啦，咁令到大家可以過得更加順暢，同埋活得更加自由自在咯。好似我咁咯，即係如果你話你而家係咪收入係咪多到唔使撈啦？真係唔係嘅。即係如果你翻工係一份好穩定嘅工，其實我會羨慕你係一份好穩定嘅工嘅，因為你個個月坐喺度都有錢收，明唔明啊？即係我哋呢啲自由業就係我有 job 就有錢，冇 job 就冇錢。咁你會羨慕我而家狀態好自由啦，但係我亦都會去諗翻，其實有固定收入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咯。你睇我好，我睇你好，其實每一個人都有條件去活得自由，同埋活得輕鬆嘅。唔係一定要唔翻工先可以活得輕鬆 ，OK？ 你翻工都可以活得輕鬆，即係你唔好同我講。有時大家可能會覺得，哇，我要翻工噶，我一定要做到公司俾我嘅嘢噶，咁我做唔晒啲人咪 OT 咯。其實有好多時候真係你信念嘅問題嚟㗎咋。知唔知咩叫做錄到電話都冇電？活得輕鬆啦，活得自在啦。你想人變得更加開心呢，其實唔需要啲乜嘢嘅外在條件先至可以達到，即係唔一定係要好似我咁，喂，你唔使翻工，你每日可以瞓到自然醒，你梗係活得輕鬆啦。跟住
咁真心你冇 job 嘅時候，你睇下你活得輕唔輕鬆，係咪先？所以所有 situation 都唔係話你一定要咁你先會輕鬆㗎。我哋實在有太多呢一啲限制，就係覺得只要我有錢我就輕鬆啊！如果我唔使做我就好輕鬆啦。如果我而家喺馬爾代夫嘆緊杯咖啡，仲有叮叮叮咁樣不停咁樣搵到錢，我梗係好輕鬆啦，係咪先？我哋成日都會覺得一定要有好多外在嘅條件達成咗我嘅內心先至會過得輕鬆，但係事實上就係活得輕鬆係你嘅一個選擇，每個人都有條件去活得輕鬆，就算你而家喺公司 OT 緊，你內在嘅心態仍然係可以過得輕鬆嘅。有啲人會覺得喂，你講到咁樣，你講晒啦。係啊，世界就係你講晒噶啦。你認為你嘅世界係點，你嘅世界就係點。如果你覺得你嘅世界就係冇人賞識你，你做到隻狗咁都冇人知嘅，你嘅世界咪就係咁咯。但係如果你嘅世界係我好努力工作，我真係好為公司去俾心機去 OT， 我係會願意為公司去打拼，而公司都好賞識我，有補貼啊，會升職加人工啊，咁呢一個都係你嘅世界。即係一句講晒，你嘅世界你話事，你覺得你係一個咩角色，你就係一個咩角色啊！我最近有一個主題我想同大家講，就係如果你真係想你嘅人生變得更加順遂，你真係好想改變你嘅人生，感恩都排第二先啦。第一步首先做咗係你唔好再將自己放喺被害嘅角色，你唔好再覺得自己係世界裏面最慘嘅嗰個。我真係好辛苦噶，我翻好多份工啦，或者我真係好辛苦噶，我翻工咧做到隻狗咁咧，都冇人睇到我做嘢啦，個個咧都當我冇到噶喎，或者係明明我貢獻就係最多噶啦，但係啲人咧就俾晒啲資源去擦鞋嘅嗰個人度，係咪好多啊？係咪成村人而家都係經歷緊呢啲咁樣嘅事啊？明明我好努力啦，但係我都係搵唔到單啦。但係明明我做得好好啦，但係出邊有好多做得比我更加唔好嘅人都紅過我啦。如果你係創業嘅，有冇呢啲問題啊？如果你做自媒體，有冇呢啲問題啊？就係你將自己放咗喺一個咩位置咯？你喺你世界裏面，你係一個咩角色啊？如果你要改變，首先第一步你就做咗呢一樣嘢先咯，唔好再 label 自己係一個唔得嘅人，唔好再 label 自己好辛苦。如果你一路都係咁樣諗你自己咧，由而家呢日開始改咗佢啊！唔好再咁樣諗啦。當你不停咁繼續咁樣諗嘅時候 OK， 即係等於其實你願意你嘅人生過得咁慘同埋咁辛苦咯。所以你唔好賴人哋，你唔好賴點解個世界咁樣對你，唔係個世界咁樣對你，而係你先入為主咗，你覺得你嘅世界係咁，所以你嘅世界就係咁。唔知大家 get 唔 get 到啦，不過你 get 到 get 到 get 唔到算。呢21日好好係因為佢令到我又開始可以變翻勇於去表達自己內心嘅一啲想法嘅人。以前我都即係好啱啱開始做嘅時候，我都係嗰種好真誠好願意分享啦，講好多內心嘅說話啦。跟住後來越接觸得多身心靈或者越接觸得多唔同嘅學生，我就會覺得有啲嘢不能夠亂說吧，係咪？而家我會覺得唔係，呢個世界上冇話邊一個高過邊個，亦都唔係話我作為一個可以領導你去覺醒嘅人，我就比你厲害，唔係，我只不過係一個引導人嚟嘅啫。只不過你咁啱，你嘅改變需要遇上我，而我可能講咗某幾個說話，令到你開竅，所以你導入咗你應該要去嘅未來。That's all。我喺你哋嘅人生只不過係一個過客，我喺我嘅人生咧先係一個主角，所以我要活得我自己想活成點樣嘅樣，我就要活成點樣嘅樣。我想講咩我就講咩，我想鬧人就要鬧人。大家見唔見到我嘅轉變啊？如果見到嘅話呢，你都可以考慮下嚟參加我哋嘅呢一啲7天啊、14天啊、21天，或者你都可以揾翻最原本嘅嗰個你自己。所以呢，我要去瞓覺啦，咁就下條片再見，拜拜。